弟兄姊妹，你哋好！哇，今日我哋嚟到非洲之旅第4集啦。非洲之旅咧，實在係太豐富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哋話拍幾多集都可以啦。我覺得可以拍40集。40集，好，揾人揾你拍啊！真係太豐富嚇。咁今次大家都知道，我哋係帶住咧一群嘅利未老師，我哋一齊踏上呢個非洲之旅。咁其中咧亦都因為咧，大家知道 Richard Sharon 咧曾經咧22個月流離失所啊嚇。咁有9個月咧係去咗盧旺達，而喺盧旺達咧係去咗一個嘅鎮叫做 Musanze。呢個 Musanze 咧其實咧就有一間學校。咁呢間學校咧就 Sharon 喺嗰度咧就教咗9個月，9個月。咁咧就同呢間學校連結咗。嗱，咁呢次呢個非洲之旅實在係太特別啦。如果Sharon 冇呢個流浪9個月喺 Rwanda 咧，咁我哋點知會有呢間學校可以去咧連結咧？咁呢間學校亦都唔係一般嘅學校喎。咁我哋今次其實係有一對founder， 呢間學校嘅 founder 夫妻係一對嘅美國夫婦，咁咧叫做 Matt and Andrea。咁佢哋咧就係好熱情，係咪啊？就因為我哋去到其實係禮拜5啊，咁禮拜6佢就邀請咗我哋，學校冇運作，咁但係邀請我哋去佢嘅屋企，咁喺嗰度 afternoon tea 同我哋傾偈啊。喺佢嘅花園，哇！Amos 同佢哋2隻狗玩得幾開心啊！你都俾嗰2隻狗舐咗啦。係啊！咁當時都淨係喺佢間屋企咧，大家覺得點啊？好 warm，好 welcoming 啊！係喎，好 warm，好 welcoming。我覺得佢間屋好有創意，係好有創意。即係譬如佢啲汽水罐又可以攞嚟做一個台面嘅 design。佢同埋佢，我覺得佢係即係嗰個佈置咧係好有一個大嘅一個家庭嘅感覺。係。咁佢又好熱情喎，去做一啲俾我哋食嗰個蛋糕仔咧，哇，好特別。係又有 tea 啦，跟住佢又一路同我哋傾。係，即係好 feel 到佢哋咧，好想分享，好想 share。真嘅。係啊。我就見到間屋，我覺得佢間屋係預備俾好多嘅老師啊、學生啊，會嚟佢間屋嗰度有 gathering 啦。我哋見到佢又有 BBQ 啊，又有 pizza oven 啊，即係全部都係 cater 好多人嘅。咁亦都係我知道主日佢哋嗰度都有崇拜。係。咁佢哋係一對即係好愛主、好擺上，甚至佢哋係將自己4個仔女係帶喺非洲成長嘅。係啊，我自己就都相當被佢哋感動嚇。佢哋係非洲長大嘅美國人。係。咁今日我又覺得即係見到佢哋嘅仔女啊，都同我哋講。佢都好 proud of 佢啲仔女，成熟好多。我諗呢個就係有經歷，即係有經歷咯。我覺得佢嘅孩子喺個氛圍裏邊睇住爸爸媽媽點樣去孕育呢一間學校，點樣響去。佢話佢好得意，佢話佢係大學 intern 嘅時候咧，就佢哋嘅大學咧就邀請佢哋去唔同嘅非洲國家度做 intern。佢話你嘅生命唔單單淨係喺美國呢個地方，你嘅生命係要出 explore， 你要去睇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地方係好需要你哋，而你哋係生於一個好富足嘅地方。咁佢睇完之後，佢哋就選擇呢個點就留低咗。即係我覺得哇，即係好單純、好 simple 咁飄啊，就回應神嘅 calling就嚟。咁佢嘅孩子，我相信喺呢一個氛圍裏邊長大咧，會係真係呢一個嘅氣息咧，係環繞佢咧。佢間屋都起得好靚啦，個仔唔一樣，係嘛？唔一樣，你好欣賞。咁或者我哋都可以分享下，因為禮拜1我哋跟住就嗰日要離開嘅，咁嗰朝早我哋就去睇學校啦。咁唔
單止接觸到見到佢啲學生啦，佢哋有160個學生，又見到啲老師啦，又參觀咗佢哋學校啦。誒，你哋有啲咩感覺啊？冇人講下。我覺得佢哋係好有充滿創意咯。譬如話佢學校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方係個 castle， 咁對我嚟講個樣就好似個堅固台咁樣。咁原來佢哋係即係問嗰啲學生啊，如果我哋起間學校啦，咁你想呢間學校會有啲乜嘢嘅特別之處啊？咁咧有幾個學生就話好想有一個 castle，於是佢哋就起咗個 castle 咯喎，就係咁簡單。就裏邊就係 library， 係啊，有一個 library， 咁係即係我可以行上去上邊嗰度影相啊，同埋遠眺周圍嘅風景。咁我覺得係佢哋真係俾學生咧即係無限嘅想像，我覺得呢個好重要。係，亦都唔係話佢哋有好豐富嘅資源。不過佢哋有好豐富嘅石頭資源，即係就地攞就嗰啲嘅咋，佢哋冇其他。玻璃。因為原來咧，盧旺達佢哋有4個火山喎，4個火山。咁嗰啲火山石咧，就隨處都係嘅。咁只要你有啲想像力啊，你有身體力行啊，你就可以自己搭自己起間屋。啱唔啱？你隨處你自己中意自己攞，係啊，自己攞。佢間小教堂都好特別啊，你好欣賞啊？你講下。我覺得好特別啊！即係諗住入到去一個咁細細嘅環境，但係原來由個地下佢設計一個圓形嘅一個即係 sitting plan 咁樣，已經有一個 idea 喺度。跟住佢再介紹嗰埲牆，我專登影咗嗰埲牆咯。佢就係話佢用啲碎石嚟到去砌一埲牆，就代表即係當人唔要嘅時候，覺得呢個地方可能好多人覺得人哋好低微啊，或者點樣，但係神就係用我哋最低微嘅人嚟到去做一埲咁靚嘅牆。而且嗰個 chapel 係佢個仔 design 嘅，好細個就係啊，10幾20歲係嘛？係啊，佢話可以企喺中間嗰度嘛，然之後冇人嘅時候一嗌咧係 echo，係啊，好特別。佢有分享過佢學校有4 corners 啦，跟住就係 peace with God、peace with other、peace with self 同埋 peace with God's creation。其實佢講嗰啲嘅嗰4個 corners 真係同我哋611嘅意象好相似啦。跟住啱啱阿 J 講嗰個圓形就係又同我哋嗰個樹林架構好似啦。跟住佢哋又會將佢哋嗰4 corners 係埋喺學校嘅4角，即係南洋咁。我覺得真係好巧妙地，其實佢哋分享嘅嘢係點解可以同611個生命樹嗰個意象係好相似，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交流咯。係。佢有帶我哋去行佢嘅後院噶嘛，嗰條路。咁原本嗰個其實係一個 forest 嚟嘅。咁個點會有錢去砌咧？咁其實佢哋嘅財政唔係咁豐富㗎，就係因為太太嘅媽媽過身嘅時候，咁有啲人捐咗一啲嘅錢，其實唔係好多㗎咋，幾百蚊美金。咁佢就為咗嗰啲小朋友，佢就想植一啲嘅樹喺後邊，同埋可以俾佢哋種嘢，就開咗嗰條路出嚟咯。即係我見到佢哋嗰種心、嗰種無私嘅奉獻啊，嗰種愛咧，喺好細微嘅地方，你可以見到佢哋個心意喺嗰度。即係呢個係好震撼嘅呢個，即係好細微嘅嘢，但係你見到佢哋真係唔係話為錢去嗰度賺錢，因為其實好多人去到呢啲地方都係可能起工廠啊賺錢啊，然之後就走，但係佢真係委身喺呢度，見到啊，即係其實咁政府又為佢開路啦，就改變嗰啲土地用途啦，就後邊個生意都係佢哋用啦，即係我覺得神都係另一方面係 endorse 佢。Amen。係，其實真係好感動嘅。呢一對夫妻，我估好多人都回應佢嘅異象啦，所以佢嘅老師團隊咧都係4方8面。我哋貼心牧師好似仲喺嗰度講國語啊，同啲老師嚇，有幾位曾經喺台灣啊，喺中國啊有教書過嘅咧。其實佢哋同貼心咧就可以用國語交流添，好開心。其實佢哋嘅資源係短缺嘅。佢哋嘅學費，你諗下能夠收到幾多咧？係有限，所以淨係愛嚟 run 成間學校咧就差唔多。咁所以老師咧都係 get 好 minimal 嘅 pay，甚至咧有啲老師係要自己籌措
自己嘅呢一個薪金嘅。咁我聽到咧，我哋都即係好感動。但係佢哋卻對神係滿腔嘅熱誠。每一年咧，呢啲老師咧都會去翻嗰4個 corners 咧，再同神立約。我覺得呢個係好好嘅，因為我哋委身去服侍神咧，其實唔係回應人嘅呼召，係回應神嘅呼召。咁我哋今次能夠去同呢一間嘅學校連結咧，我覺得真係有一個神嘅預備，神嘅帶領。我哋問佢哋：你哋學校唔知歡唔歡迎我哋繼續同你哋交流咧？佢哋好開心。係啦，佢話歡迎歡迎，極之歡迎，甚至咧你哋可以嚟做 internship。係，哇！呢兩位就係好有興趣去嘅。係啊，就係話咧，即係你可以去嗰度幾個月，咁咧就喺嗰度咧同嗰度整個嘅 community 啦，同學校老師啦、學生啦，同佢哋連結。我相信啊係好好嘅，大家嘅心智好一致。我相信遍植生命樹同埋即係栽種生命樹嘅幼苗，都係喺我哋嘅心裏邊嘅。好期待盧旺達呢個地方咧，將會成為我哋嘅祝福。唔單止我哋會祝福佢哋，佢哋都會成為我哋嘅祝福。帶學生去，帶老師去，帶我哋嘅小組員去，阿們，阿們，耶，都係值得㗎，阿們，耶。